為評估三嘅同學仔加油啦！我係黐安 channel 嘅鍾華安，我係黐安 channel 嘅唐嘉慧。同學仔，評估三就嚟到喎，有咩打氣説話想同我哋嘅同學仔講下？加油努力，要努力温書，大家加油！祝你哋考試嗰陣時，考好啲成績，入到理想嘅中學，可以係有更好嘅入班選擇。大家加油啊！6年班嘅同學仔咧，考上中意嘅中學啊！好。希望大家可以拎到令自己滿意嘅成績，科科都可以拎 A。温多啲書啦，加油！評估三就嚟到啦喎，你有啲咩打氣説話同大家講啊？大家加油好好温書啊！攞到升到好嘅中學。祝福大家喺下一次嘅考試裏邊都可以學有所成。祝大家考試都可以拎到自己理想嘅成績啦。同時亦都喺度祝5年班嘅學生咧，喺同學仔咧可以喺呈分試第一次呈分試當中考到自己理想嘅成績。講得太好啦，實在係啊，太好啦！加油加油！一定考100分，希望咧英文科咧可以考到 A 油，其他科可以考到高分啦，同埋咧可以考得更高分。我想考到100分。我想考合格啲。同學仔，評估三就嚟到啦喎，你有啲咩打氣説話想同大家講啊？希望大家可以考到100分，加油努力，可以考到好成績，可以攞到 A， 加油！同學仔有問完啦，不如我哋問啲老師嚟。好啊，走啦，走。Hi, the exams are coming up, so keep trying your best and work hard. Good luck, everyone. These are the last exams of the year, so you can do it. Try your best. 各位同學，大家好！嗱，評估三就係到啦，大家要加油努力。Hello， 評估三就嚟到啦，大家都要加油努力，最緊要放鬆心情去面對啊！評估三就嚟到啦，咁大家要加油温習，努力，唔好緊張，特別5年級嘅同學，呈分試加油啦！各位同學，評估三就嚟到啦，我哋盡力做好，加油努力温書。評估三就嚟到啦，大家全力以赴，做到最好。評估三嚟到啦，大家要加油啊，俾心機啊！評估三就嚟到啦，大家要努力温書，堅持，一定會成功㗎！各位同學，又到評估三啦，要加油努力，考完呢就可以放暑假㗎啦，所以要盡全力啊，加油！各位同學，評估三就嚟開始啦，大家要繼續努力啊，加油啊，唔好泄氣啊，俾心機，老師支持你。就嚟評估三啦，大家一定要堅持落去啊！尤其係5年班嘅同學，你哋係第一次考呈分試，加油啊，博盡無悔！各位同學，評估三就嚟到啦，你哋温咗書未呢？希望你哋加油温習，攞到好成績，加油啊！好，大家同學，評估就嚟到啦，準備好未呢？大家努力加油啊！評估三嚟啦，同學記住要温書啊，加油啊！ Hello， 大家好，評估三就嚟到啦，大家記住努力加油温書，蘇老師支持大家。好，各位同學，評估三咧差唔多到啦，咁咧請你哋咧各位要加油努力，俾心機，希望大家咧都係可以考到好成績啊！好，各位同學，你哋好啊！評估三就嚟到啦，你哋努力加油啊，老師支持你。本年度最後一次評估啦，各位同學加油啊！好，各位同學，評估三就嚟到啦，大家要加油啊，要俾心機温書，好快就放假啦，加油！評估三就嚟到啦，同學仔加油啊！尤其是5年班嘅同學，今次咧你哋係呈分試嚟嘅，更加要俾心機，加油支持你！各位同學，大家好，好快咧就到評估三咯喎，大家準備好未啊？特別係6年級嘅同學，今次係你哋嘅畢業試，希望咧所有同學咧盡你最大嘅努力，做到最好，加油！各位同學，大家好啊！評估三即將嚟到啦，咁所有同學一定要分配好好自己嘅時間啦，適當咁樣休息，適當咁樣嘅温習。我亦都知道咧，5年班嘅同學，你哋即將面臨呢一個呈分試，唔好俾太大壓力自己，安排好時間，努力、堅持同加油就可以㗎啦。